咗病床度咧，個醫生問啊，拔唔拔管啊？然之後你兩個仔話拔管係啊，拔牙，咁啊走得好乾脆啦。班花生咗兩個仔咧，佢生兩個哪吒咁樣，每次出嚟聚會啊，都好似落班菲傭咁。咁啊，班花屋企確實係皇位要繼承嘅，人哋出入都有司機有保姆，生幾個怕咩啫？其實生兩個仔都有好處嘅，不過前提係咧，你要服侍好你兩個新抱喎，買樓啦、買車啦、斟茶遞水啦，仲要幫手湊孫喎。咁你又冇咁悲觀，屋企人多啲，其實熱鬧啲嘅。嗱，你諗下135咧，大新抱嚟鬧你；246咧，細新抱鬧你；星期日咧，4個人一齊嚟鬧你，哇，幾熱鬧啊！嗱，你咁樣諗咧，都幾樂觀嘅。你一定咧，年老嘅時候對呢個世界都冇咩留戀㗎啦。咁啊，走得好乾脆啊，唔錯。喺個病床度咧，個醫生問啊，拔唔拔管啊？然之後你兩個仔話拔管係啊，拔牙，冇錯啦。咁啊，走得好乾脆啦，係咪先？同埋等你辛苦湊大啲孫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好自由嘅，因為你兩個仔唔會理你嘅。我哋咁樣講法會唔會負面咗啲？大家以為我哋14生仔呢？哎呀，你要咁諗，我冇辦法㗎喎。其實唔係嘅，無論生仔定生女，你生幾多個都冇問題，只要你有錢。一句講晒，自己努力揾錢咯。都係要靠自己。